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元朗站利嘉閣嘅 Milky，今日同大家介紹翻喺 YOHO Mall 上蓋嘅 YOHO Midtown 嘅一個低層嘅兩房嘅單位。咁佢呢度我哋可以見到係開揚景，跟住佢行翻去西鐵站都係幾分鐘嘅路程。我哋可以見到間房個採光度都好好嘅。咁呢個洗手間係乾廁，呢個係主人房。咁主人房呢度都可以見到對面 Grand YOHO 嘅景觀嘅。咁樓下就係YOHO 商場。